呢度係太子嘅名寶石餐廳，僅存嘅老字號，環境幾好，全部鋪晒地氈，就喺花墟嗰度啦。嗱呢間，哇你睇下幾懷舊呢張紙，哦名寶石 Tiffany 哦 Tiffany Restaurant， 我哋早餐嚟嘅，8點就開㗎啦。但靚女話有得鋸扒喎，朝早鋸下扒都好噃。有 hot cake 啊！佢呢個係用一個藤椅嘅，呢個 pattern 係80年代、90年代好興嘅顏色，我自己都好中意呢啲色。我哋揀咗呢個早餐之後，就會上多士啦。好耐冇食過啲咁舊式嘅西餐啊！細個成日食嘅，咁啲多士啊新鮮漢俾你嘅，自己搽牛油果醬。哇！我哋嗌咗咩呢？個炸嘅石斑同埋牛扒，呢個都係早餐可以嗌嘅，大約90零蚊一個餐，包一杯果汁、多士同埋 coffee or tea。呢個環境好，最尾就 coffee or tea， 嗌咗熱咖啡，阿媽就嗌咗熱檸茶，咁就圓滿啦。熱辣辣嘅。俾錢 cashier 同埋出頭，睇下夜晚有咩食先。鹹豬手啊，西蘭扒 ribs 同埋蟹蓋喎，呢個犀利喎，200零蚊。呢個下午茶70零90蚊。下次有機會再嚟啦。呢個餐廳係有地氈嘅，食餐就係行上去2樓。呢度就係大門啦。有嘅咩？上晝？咦係喎！呢度就係名寶石餐廳嘅門口啦。今日同我媽媽嚟懷舊一番。嗱，樓上係啡色玻璃嘅。我哋嚟到花墟，手購下啲肉植物。
呢度有啲多肉植物嘅泥，10蚊包，買下先。買咗好多肉咯。係啊，我認識咗個新品種，屁屁開花，請勿非禮，請勿按壓屁屁，幾得意啊！未見過，有冇㗎？喲，好似啊！最尾都係後悔啦，翻去對面 Auntie 嗰度買呢個 pet 花，因為佢呢度唔使逐粒計啦，呢度30蚊一紮。對面而家又翻嚟啦，因為呢度一粒就10蚊啊，所以都係行翻過去對面。呢度又有肉咯。呢個叫吹雪，幾靚啊！10蚊，繽紛啊！繽紛好耐㗎啦。睇下有冇平嘅沙漠玫瑰先。我哋行到花墟尾就係雀鳥花園啦，跟住就搭地鐵返去咯。冇啊，已經砌好咗啦，返屋企有新居啦，你哋。